正規嘅古方法曼童，我哋叫做黃埔軍校嘅軍隊嚟講嘅話咧，我哋平時去供香，或者係供啲可樂啊、益力多啊，供啲零食啊，就真係好似咁普通咁樣去供養呢個小朋友，咁啊令到佢得以早日嘅超生大解脫就 OK 啦。咁另外嗰啲咧叫做乜嘢咧？你係強制咁樣將我禁錮喺呢一度嘅，係啊，你要坐起嚟。係你幫我綁咗起嚟嘅，我唔想喺度嘅。咁你又要養我嘅話，亦都要我幫你辦事嘅話，OK， 拎多啲嘢出嚟啦。咁你啱先講嘅香啊、可樂啊、益力多啊、餅乾啊，呢啲都唔夠，一定唔夠。有時候你要俾翻你嘅血俾我食啦。哦，咁有時候用血去祭煉嘅。OK， 但係呢個方法可能會快啲。係，哦，我想同大家講，因為呢啲邪術嘅話叫做乜嘢呢？你係透支咗你未來嘅一啲運勢到依家去。好多人話：唉，我依家想要錢，以後我再收過啦。你覺得你仲可以收得翻咩？所有嘅事情喺呢個道家嚟講呢，佢都係陰陽嘅一個平衡。當你求到極致嘅時候，將會面臨一個最大嘅困難。喺道家裏邊就叫做反者道之動。所有嘅問題，如果你係咁樣去追嘅，你去將所有嘢都做到極致，下一個極大嘅災難就會喺度等緊你。